馬斯克話要搞個新和聯省，喺2025年7月5號嘅凌晨5點，特朗普咧就正式簽署咗大而美嘅法案。總統一簽咗個字咧，呢一份爭議不斷嘅計劃咧就成為咗正式嘅法律啦。當日馬斯克直接亦都喺社交媒體咧宣布要成立美國黨啊，話要打破美國兩黨輪流執政嘅制度，俾翻美國嘅民眾自由。新和聯省。好多財經博主咧都話呢個法案咧好蠢嘅，但係你有冇諗過，若果真係咁低級，特朗普同埋共和黨點解仲要推呢？又點會激嬲咗馬斯克呢？其實特朗普一直都要話讓美國再次偉大。呢一個法案咧核心就有呢3件事：俾企業同富人減稅，話要加強社會福利，但係實質係削減啊，仲有增加軍費。之前美國企業嘅所得稅咧係超額累進嘅稅率，仲有好多個州要額外收取單一比例稅嘅。舉例話，一間美國嘅企業賺咗8000萬美金嘅利潤啦，以前咧就要俾2900萬美國嘅聯邦稅，法例通過咗之後咧，淨係俾1680萬啫，即係少交咗1200萬嘅美金。富人都係一樣啦，高收入嘅群體咧稅率咧大幅下降。呢個法例俾美國嘅頂級富豪咧集體免稅咗近係1萬億美金嘅稅啊！大型嘅企業咧就減咗1100幾億。遺產稅方面啦，佢哋都可以慳翻成2000億美金。咁筆錢冇咗，喺邊度補翻嚟呢？呢點先係最關鍵啊！大而美嘅法案喺美國咧削減咗近1萬億美金嘅醫保資金，同時啦，連俾流浪漢嘅甜甜圈咧都 cut 咗啊！仲有美國科研啊、教育啊都冇錢啦。特朗普簽完個字之後，就話要大規模縮減科研同埋教育嘅系統嘅撥款，尤其係數學、物理、化學、生物工程呢啲咧 cut 得最犀利。咁做嘅話，佢到底想點呢？好簡單，特朗普覺得能夠創造工作崗位、解決就業嘅問題，唔係普通人，唔係領救濟金嘅人，而係富人啊！企業同精英嘅群體，佢哋先至係為社會創造職位，所以俾呢班人減稅，性價比係最高嘅。鼓勵企業擴大投資，減低企業嘅所得稅，吸引全球嘅資本去美國開廠，提供就業，創造工作嘅機會。咁睇落馬斯克又好似幾得益喎，佢係首富，又有 Tesla， 又有 SpaceX， 企業稅同埋富人稅減咧，都一定係着數咗㗎。咁點解佢要企出嚟話有反對嘅聲音呢？原因其實都係錢啫。喺拜登嘅時期，美國俾新能源產業咧賺咗幾千億美金嘅補貼，美國人買電車啦，甚至二手嘅電動車啦，都係有超高嘅優惠。有人話中國嘅汽車產業靠補貼，但係美國、歐洲都一樣，而且補貼嘅力度咧仲大好多添。但係而家特朗普大手一揮，將新能源補貼嘅錢咧轉晒去一啲傳統產能嗰度，睇佢中意石油啊同天然氣你就知啦。呢個操作對馬斯克嚟講簡直係釜底抽薪。馬斯克越喺網上面鬧人，情緒越激動，特朗普咧就威嚇佢：你信唔信第日我連你個火箭都 cut 埋你啊？到時候啊，你啲訂單都接唔到啊！睇到呢度，大家應該都好清楚，特朗普想要嘅嘢其實係製造業嘅回歸、軍工重建同埋保住佢哋嘅金融霸權，而個代價就係普通人嘅醫保啦、底層嘅救濟啦，同埋馬斯克嘅補貼，或者呢一種就係一啲取捨啦。但係當下嘅美國真係冇太多嘅選擇嘅，成功定係失敗就要留翻俾歷史話事啦。如果想去香港旅遊、發展、投資，給孩子規劃未來，但又擔心信息不對稱，一不小心就踩坑，我為大家準備了一份赴港指南合集，超詳細攻略，手把手教你如何順利辦理各項業務，避開各種雷區。雙擊點讚加關注我，然後私信我合集，限時免費分享，速來領取。